咦係喎，睇可以帶你睇荃灣兩餸飯喎，係啦，帶你睇下荃灣嘅兩餸飯先。呢度係眾安街啊，河馬行過的路啊嚇。呢個街記啦，街記有間兩餸飯，哇！今日7月1號啊嚇，嗱呢兩餸飯，假日咧6點後都有，可以兩餸飯變3餸飯嘅嚇。睇下幾多餸？好啦，我哋去另一間。應該係後邊有間，後邊都好似。隔離嗰間係齋鋪啦，齋鋪係啦，食好耐㗎啦呢間。咦？哇！去隔離啦，隔離有間里奧嘅，係啦，叫里奧。呢間都係5、6日5點半殺兩餸變3餸，都係37蚊，係啦，3餸變4餸呢個價錢，暫時呢個價錢啊！佢啲餸個豬手好好味喎，好似嗱入邊呢嗱放大少少俾你睇啊，有生拆嗰都幾靚。齊晒啲餸㗎，嗱唔方便入去啦嚇，喺外圍望下，啲豬扒都 OK 喎。嗱佢咧，我最中意食呢隻就係呢個啦，蜜糖照黑椒骨係好味㗎。少少飯角嗱，而家好啲嗱，呢個係好好味㗎。我平時咧會特登嚟依間買嘅，買呢個餸係膽叫嘅，呢個係一定要叫呢樣餸，呢個菜都 OK 喎，正唔正啊？嗱兩餸飯啦，而家嗱幾多次俾你睇啦嚇，兩餸，依家里奧嘅5、6日升級優惠，5點鐘喺兩餸飯變3餸飯37蚊。私家車真係有型。
去做咩？話車啊，無啦啦。誒咁開心啊！就一線頂死後邊。冇啦，好好玩。好啦，我哋行網紅行過的路。我知。記唔記得呢度咧？網紅行過㗎。